呢度呢，就係荃灣享和街。咁樣過嚟，呢度有間71啊，享和街。今朝早呢，哇！原來垃圾桶側邊係可以抌床褥嘅。家私都打埋，啊！香港真係得意喎，連係夜晚黑抌垃圾啊，唔係犯法噶喎。你睇下個地下幾污糟，唉！垃圾桶側邊呢就好多紙巾嘅，唉，我又唔知點解。啊，飲品嘅杯啦。仲有塑膠樽啦，睇到啦。夜晚黑呢，抌垃圾就唔係犯法嘅。我哋嘅環保處處長話呢，香港人呢而家抌垃圾係少咗嘅。唉，我話係更，我話本身都係近視嘅，加上有少少老花添，我都睇到。都好。自從啲咪錶咧加咗價之後咧，而家咧2個鐘頭嘅都有得拍。而家咧嘅時間咧係7點40分。唉，鏡頭轉過嚟呢邊，嗱呢啲係半個鐘頭咪錶。喺可樂罐都有，紙巾都有。鋁罐、廁紙，仲有食品，我唔知呢啲係咩餅啦，飲品啦、飲樽啦、廁紙啦，哇！經過一晚呢，好似都打過仗咁。煙頭就唔使講啦，周地都係煙頭，唉，真係。我哋係感激啲食煙人士。納稅又係感激啲食煙人士抌垃圾，令到我哋呢外判清潔嘅工人呢有工開。就咁啦。我而家呢點解要行過呢條街呢？就因為我要去好彩酒樓飲茶。睇下紙巾、紙。煙包，幾乎咧行過咧每一個車嘅車位咧都有紙巾煙頭啦，喂，你講嘅是乜歌？拍片。